綠茶婊咯，係啊，真係綠茶婊咯，即係綠茶婊咯。點解你要半夜三更打咧？我完全唔知道佢哋日頭喺度做緊啲乜嘢嘅喎。你打還打，你唔好打俾人哋個男朋友嘛。 Yeah, 你 exactly. 冇好朋友嘅咩？係咯，你冇其他女仔朋友咩？你冇屋企人嘅咩？你冇嗰啲咩 cousin 嘅咩？你冇嗰啲女仔閨蜜好朋友嘅咩？你冇啲小學同學、中學同學、大學同學同事？但係唔得，佢一定要揾你男朋友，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佢想溝你男朋友咯。 ？Exactly。但係你諗下喎，呢個女仔佢可以夠姜半夜三更打俾 I mean 你男朋友，咁你可以想象下佢哋平時相處啊，你先會導致佢有呢個行為咯。即係嗰啲人哋話啊，佢係我個契妹啊、契哥嗰啲係啊，咯。我哋係兄妹之情啊，要有嘢啊，我哋一早有嘢啦，使唔使等到今日啊？你知唔知男人係永遠 double standard 嘅喎？所有嘢咧佢哋做就得，女人我哋做就唔得㗎喎喎。係係啦啊，我半夜三更，我嘅哥哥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嘅哥哥嚟打電話俾我，同我男朋友講冇啊，我哋兄妹之情。你睇個男仔同唔同你反應？因為其實男人係好清楚其他男人嘅心係諗乜嘢。你講得太啊！我都覺咯，大家同唔同意咧？